我要推嗱，今集呢就係下集嘅。好啦，大家都睇到我後面啦，啱啱新買嘅，係啦。好啦，我哋已經砌好咗啦。唔知道大家有冇睇上集呢？係啦，又翻嚟啦。好啦，我哋攞咗出嚟啦，係咯，咁噶啦。佢就有一把呢啲嘅啦。我睇過 Star Wars 嘅《星球大戰7》啦，佢呢把嘢係好勁嘅咯，係咯。其實呢，你有冇見到呢個頭啊？傻傻地喎。好啦，嗱，係咁嘅啦。發翼呢又可以升嘅啦，係啦。唔記得呢度可以發射嘅，睇住。咩事啊？咁近嘅？唔遠嘅應該，要大力啲先遠嘅應該係。試下先，試下要大力啲。係喎，大力到啦！手機都差唔多跌咗啦喎。嗱，甩咗可以齊翻㗎。係有嗰啲聲音我覺得。再翻去先。係啦，咁嘅啦，底係咁嘅啦。擋風玻璃，呢下邊呢個就唔知係咩嚟嘅啦。應該係咁嘅，應該係咁嘅，應該啩，估計嘅啩，應該係啩。好啦，呢個係下集，睇。冇嘢啦，係咁咯。睇完呢集嘅話，可以睇翻上集嘅。係啦，記得訂閱喎。好啦，拜拜。